咁我自己都係食咗好幾個月啦，好明顯知道咧自己身體係比起以前咧係冇咁攰嘅。依家全部都變成粉狀，令到我嘅生活節奏係簡單好多。Hey， 大家好，我係 Justin， 係一個90後成日飛嚟飛去嘅精油熱愛者。咁如果大家朋友係有用過呢個叫做 LLV 嗰個產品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係好好嘅。到今時今日2025年啦，我哋係需要一個2025年嘅產品，就係一個最新嘅 VMG 產品。咁呢個 VMG 咧，其實代表 Vitamin、Minerals 加 Greens 嘅。咁比起我以前食呢個叫做 LLV 咧，係一定係方便得好多好多。其實直接係用水沖就得。每日一包咁就搞掂晒㗎啦，已經充分地令到我哋身體吸收我哋所需要嘅營養啦。咁同時間 of course 一定唔少得我哋呢個好重要嘅魚油。我哋魚油同出邊有咩唔同咧？就係我哋加咗精油嘅成分喺入邊。咁Omega咧都係深海嘅魚咧係攞出嚟嘅。同一時間，如果係想令到我哋呢個 VMG 用個魚油係更加接觸得好咧，要點咧？一定要配上益生菌。我哋益生菌有咩咁特別咧？第一個係一個叫做 Dual Capsule， 直接入到個大腸啦，幫助我哋大腸去做淨化，令到我哋產品係好好咁去吸收嘅。咁除咗有軟狀啦，咁我叫做粉狀啦。同一時間，如果大家係想呢個新陳代謝仲做得更加好咧，咁 Meta Power 我哋個叫做 NMN 粉。咁其實大家食晒全部啲產品咧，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咧係好好咁樣度照顧我哋自己噶啦。咁我自己都係食咗好幾個月啦，好明顯知道咧自己身體係比起以前咧係冇咁攰嘅。可能之前係有時可能唔記得咗食 LLV 嘅，因為都係要朝頭早晚上食。依家全部都變成粉狀，令到我嘅生活節奏係簡單好多。因為我成日都飛嚟飛去噶嘛，咁有時可能係唔記得咗食，但係依家唔會，隨身攜帶呢包粉，做埋呢個益生菌，其實都好簡單，好舒服。好快捷。咁我都同一時間就一定要多謝翻 doTERRA 啦，因為有 doTERRA 先可以令到我今時今日仲有咁有魄力跑周圍嘅世界去做唔同嘅市場，活出自己人生嘅精彩。Thank you。